伙計唔該，我碗嘢叫咗走青㗎喎。幫你走咗啦喎。走咗咩？好似翻咗嚟喎。咩啊？咪幫你走咗少少咯。你想走晒啲青係嘛？咁你就講得清晰少少啦。鬼知你想走晒咩？家陣啲將士講嘅嘢都唔清唔楚啊。仲有咩料？明明話燒賣有4件㗎。呢度咪4件咯。唔係啩？係啊。點呢？呢度分明1粒開4份喎，做小學數學題咩？你言下之意，即係我哋你咯喎。喂，你想要完整4粒，就講清楚少少，要完整4粒啦。鬼知你嗰個內心諗緊乜嘢咩？家陣啲將士講嘅嘢都唔清唔楚嘅。咁唔好意思咯，咁麻煩幫我寫多12件啦，唔該。喂，阿華，你幫佢落單啊！我趕住出去送外賣啊！喂，睇車啊！超，你嗌我睇車就講清晰少少，係睇邊一面，睇邊一架車，同埋睇幾耐先得噶。鬼知你想我點睇咩？家陣啲將士講嘅嘢都唔清唔楚，而家搞出人命啊，係咪衰呢？你記住啊，嗰個內心有嘢想講，就趁有機會嗰陣清清楚楚講晒出嚟啊！你永遠都唔知道下一秒會發生乜嘢事，你重視嘅人仲喺唔喺度噶？唔好嘥時間，要人哋估你嗰個內心諗緊乜嘢，知唔知啊？知就仲唔拎你褲袋入面嗰部智能手機，用手指解鎖，再打開撥輪嗰頁，喺個阿拉伯數目字9字上面撳3下，幫我 call 白車。不了啊，奇不了哦。